咁就出世嘅時候咧，就喺包聯平房啦。咁就係幾個月大，我就好好彩，我就搬咗去徙置區嗰度住咁樣嘅。當日咧徙置區咧每個人咧個關係咧都好親密㗎。點解？因為個地方細啊，就算同鄰居個關係咧，亦都係好親密嘅。嗰個年代嘅即係家長咧，佢哋即係為口奔馳啦，即係成日都要出去工作啊，要揾錢啊嚇。照顧細佬妹嗰個工作咧，就真係交俾阿哥同埋家姐去做呢一樣嘢㗎啦。提到深水埗區，好多同學即刻諗到熱鬧嘅鴨寮街、大南街、西九龍中心等等。但你知道嗎？喺上世紀50至70年代，深水埗埋藏住截然不同嘅故事。你又了解幾多呢？50年代初，香港人口急劇增長，住屋需求激增。1953年聖誕夜嘅一場大火，瞬間將石硤尾寮屋區變成火海。超過5萬名災民頓失家園，為咗安置災民，政府迅速搭建包寧平房，隨即又興建徙置大廈，亦即係今日公共房屋嘅雛形。徙置大廈嘅建成，為災民同貧困嘅屋企提供咗安穩嘅住所，但與今日相比，當時嘅居住環境空間有限，設施同衛生條件都相對簡陋。當時嘅居民點樣喺呢度生活，並與鄰居建立深厚嘅情感呢？等我哋透過舊街坊嘅口述歷史，走進呢一段充滿挑戰嘅歲月。我個名叫林桂芬，咁就我都中意人哋叫我做桂芬嘅。咁我就喺石硤尾出世，石硤尾長大嘅。包聯平房咧，我哋自己街坊講係叫2層樓嘅，下邊嗰層咧就係即係每一間有130尺，咁我哋住樓上100尺，我哋都借租咗個床位俾一對夫婦住。咁啊，其實好逼啦，聽落，但係聽家姐講嘅話咧，就希望可以即係每個有幾蚊都好啦，幫補下咁樣咯。咁有一晚咧，就阿家姐哋咧就喺度等阿爸翻嚟，但係阿媽話你唔使等啦，爸今晚攞唔到錢翻嚟啊咁樣，你哋瞓啦。咁家姐問點解去瞓啊？咁佢話我瞓咗，你會唔記得肚餓？成個我哋住深水埗石硤尾嘅階段咧，最艱難就係包聯平房嗰個時間。而家就佢哋真係我哋叫做大廈啦，即係入去嗰啲正式嘅屋裏邊住。印象中就比包聯房好啲嘅，點解咧？因為佢雖然屋裏邊咧就係120尺，我哋住咗8個人，後尾住9個人啦，咁就係冇水冇剩嘅，咁但係就始終即係穩陣陣一個方框咁樣。我叫范建明，咁咧就我一出世咧就喺美荷樓，就喺呢度住，就3樓271室。就係同爸爸媽媽一齊住啦。咁我有2個哥2個家姐，咁我最細。我哋好感恩啦。搬到嚟嘅時候咧，我哋係第2夥人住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住晒整一個單位。咁咧就有啲街坊咧，佢哋咧由於個人數嘅問題啦，咁咧好多咧就會住半個單位嘅。細個嘅時候咧完全唔覺得個空間係咁細小嘅。咁咧，因為咧屋企人咧就會用盡每一寸空間喎。就譬如咧嗰個鐵桶咧，冬天嘅時候咧就會或者制水咧就會過嚟裝水。夏天嘅時候咧就將啲冬天嘅衫啊或者棉被啊咁咧就會擺咗落去嘅。角仔咧就因為要用盡每一寸空間，間咗個角仔出嚟咧就可以用到上邊嘅位置。咁咧角仔咧，我2個哥哥2個家姐咧就係住角仔。我咧就同媽媽同埋爸爸咧就住下邊。水喉腳咧，我哋最常去咧就去洗碗啦，約埋隔離呢個小朋友啊咁一齊咧就去洗碗，因為咧屋企裏邊係冇水嘅，單位裏邊咧就係冇廚房啦。咁咧所有家家戶戶咧都係喺個煮飯櫃喺個走廊出邊嗰度煮飯嘅。咁我咧就每日咧差唔多咧好多時黃昏咧就拎住個碗咧就一路行到未過半條走廊咧，就已經係食飽啦，因為咧就有人煲湯啦，有人煮飯啦，有人煲粥啦，都會俾啲我嘅。大家咧都喺度住咗咁多年啦，家家戶戶咧都係打開門嘅。點解咧？因為個經濟問題啦，咁大家經濟都唔好，咁亦都冇嘢俾人偷，所以咧就個個都係打開門嘅。狹窄嘅居住環境同共用設施，無疑俾居民帶嚟諸多不便。但係正正因為咁樣嘅環境，孕育出深厚嘅鄰里情誼同信任，喺有限嘅空間入面，居民們彼此依靠，互相照顧，面對困難嘅時候伸出援手。呢一份互助精神
成為當時社區嘅核心價值，深深咁影響咗呢一代人。咁我叫做 Raymond 啊，就喺深水埗區長大嘅。至咗70年代就住喺已經住咗石硤尾區、大東區、深水埗區呢一度啦。咁所以又呢一度嘅環境咧，我都係比較熟悉嘅。咁大家個鄰里關係都好好㗎。我印象比較深刻啲嘅咧，就係咧有時夜晚咧由媽媽咧煮緊餸嗰陣時咧，突然間冇鹽，係啊咁點算咧？咁我就會有時會叫我你過去隔離阿陳師奶嗰度咧，問佢借啲鹽翻嚟啦咁樣。咁大家即係都好互相幫助嘅呢一樣嘢係。嗰陣時我住地下咧，我住第5間嘅，咁我門牌就236號。咁啊，隔離咧就係235號咧，咁佢嗰度咧就係即係有幾個男仔住咗啦，咁同阿爸阿媽一齊住。咁個男仔咧就其中一個叫做杜有堅啊，咁但係咧就即係佢食白粉嘅，咁但係雖然係咁，但係即係佢對我哋好好嘅。咁佢我記得有一次我哋4兄弟姊妹一齊放嘅時候咧，就阿哥咧就出到後門口冇幾多，就俾個爛仔就打佢拳打腳踢。咁阿媽就阿爸就話驚佢會再打佢啊，係啦。咁啲師傅就話阿媽話冇辦法啦。不如揾隔離阿堅幫手啦。咁阿堅咧就話：佢話林師奶，你唔使擔心，我同你搞掂。之後咧就到第二日翻學咧，咁啊突然之間嗰個爛仔走埋嚟同阿哥道歉啊。佢話：你唔早啲出聲，原來你係阿堅嗰啲隔離左右嚟嘅咁樣。所以呢件事就即係我感受得到就係話嗰個鄰里嗰個感情好好啦。咁我哋又住喺呢一區嘅話咧，其實基本上咧啲同學仔都係住喺附近啦。咁啊好多時咧同一間學校㗎。咁啊隨住年紀嘅長大啦，咁啊大家開始又知又升讀中學嗰陣時咧就會各散東西啦。但係咧又好得意喎，我哋啲父母咧，佢哋大家都識㗎。有時咧就變咗咧就唔係我又知道咗我同學而家個近況係點樣，而係透過爸爸媽媽咧，由佢哋嘅爸爸媽媽講佢哋嗰個近況俾我哋聽翻咯。跟住呢一樣我覺得比較有趣㗎。除咗居住環境嘅局限，50至60年代嘅香港經濟環境充滿挑戰，普遍人口收入並唔高。以1958年為例，超過90%嘅勞動人口從事製造業，平均日薪只係港幣嘅5個半。微薄嘅收入要應付沉重嘅家庭開支，令到好多嘅家庭感到壓力。雖然生活艱難，但亦都鍛鍊出居民嘅意志同韌性。呢一種自強不息嘅精神，成為香港精神嘅重要一環。咁咧，爸爸咧佢就係喺海事處度揸巡邏艇嘅。爸爸唔識游水，但係咧仍然咧係每日咁樣去出海嗰度工作。咁咧，爸爸嘅上司咧就係外籍人士嚟嘅。咁咧，我哋咧就見到佢經常咧都會拎住啲好厚嘅書，仲要係英文。但係爸爸咧根本完全冇讀過書嘅。原來咧佢除咗身體語言之外咧，佢係靠自學而令到知道上司嘅指令係乜嘢。當時係60幾年啦，即係香港個社會環境就係其實開始好，但係咧都仲係需要好多勞動力嗰啲咁樣。咁同埋嗰陣時好普遍咧，即係11、12歲可能未夠10歲咧就已經出去做童工嘅。其實我都算叻嘅，因為我考到小學會考，咁跟住我就去讀中學。但係咧就嗰陣時阿爸就成日覺得我唔應該讀嘅，因為佢覺得隔離所有都係去做嘢啦，點解你仲要讀咁多書做乜？咁但係又去到中2學期完嘅時候咧，就佢因為你讀一阿妹讀，咁我話梗係阿妹讀啦，即係但係呢個係我覺得係一生人裏邊，我覺得最難開口同埋最難抉擇嗰樣嘢，因為我真係好想讀，同埋有啲唔憤氣就係話我仲有3年啫，點解唔讀埋佢咧？所以我都好爭氣，咁我就即刻就讀夜校，咁啊跟住日頭去做嘢啊嘛，家姐介紹我去做嘢一樣啦，我哋都係攞膠花翻嚟穿嘅。咁但係穿膠花咧個利潤好低，同埋係即係會穿到手指頭好痛，我哋唔係好想穿。咁後尾就話家姐即係人哋介紹出咗去五金廠嗰度咧做童工，就因為同阿老闆個關係都幾好啦，老闆就話好啦，咁你攞啲翻去做啦，咁樣咁我哋開始咗做錶帶嗰個外發，同好多嘅鄰居一樣啦，都有攞啲外發嘅手工翻嚟屋企做啦。咁我哋咧就做呢個學校裏邊嘅小食嘅魷魚，咁咧阿哥家姐咧翻到嚟屋企咧就好快咁樣咧就會完成咗我哋嘅每日嘅個包魷魚啦。佢哋咧爭取時間讀書，阿哥家姐咧佢哋咧一早都好早咧已經立志咧係知識改變命運，就離開呢個區。中學老師咧見到尤其是家姐咧咁好嘅成績咧，都資助佢完成埋呢個整個中學嘅課程嘅。喺經濟拮據嘅年代，社區成為孩童嘅遊樂場，一齊玩樂同互相幫忙嘅時光，成為居民最珍貴嘅回憶。對佢哋嚟講，
社區唔單止係居住嘅地方，更加似一個大家庭。咁我細個嗰陣時咧，就會同埋媽媽啦一齊咧，就去到街市嗰度又買餸咁樣噶。咁啊媽媽就會將我咧介紹俾嗰啲嘅檔販啦，咁大家都會開始就會熟絡起嚟咯。咁到咗我大少少嘅話咧，爸爸媽媽就即係出去工作啊，咁我咧就又開始咧就要出去咧買餸啊，咁啊自己仲要買翻啲餸翻屋企咧自己煮啊。咁因為太細個咧就唔係好識煮餸啦咁講，於是咧就好多時會買一啲比較一啲熟食嘅，好似叉燒啊或者滷水雞翼嗰啲咁樣咯。咁其實咧，我又有位親戚啦，我伯娘咧就係咧去經營呢個米鋪生意㗎。咁我細個嗰陣時咧，又都會成日去嗰個鋪頭嗰度玩啦。咁我好細個嗰陣時咧，都睇見有啲米咧個價格有少少唔同㗎。咁有啲就平啲，有啲會貴啲嘅。咁當然貴嗰啲咧就一定係靚啲啦。咁平嗰啲嘅話咧，有時我會見到係有啲谷牛㗎。谷牛咧就係咧，如果呢啲米咧你又太耐冇食嘅話咧，擺得耐得滯咧，佢會自然咧就好似生蟲咁樣啊。主要係嗰陣時咧，咁你要洗嗰陣時要洗多幾次啦。咁如果講起理髮鋪嘅話咧，我細個嗰陣時咧就係都係喺啲巷仔嗰度剪髮啦，就冇得洗頭㗎。我哋細個嗰陣時會一路剪髮嗰陣時咧，就喺度等緊嗰陣時咧，就會睇啲叫公仔書啊。係啊，咁我個年代會睇啲咩公仔書咧？我會睇下牛仔啦，或者係兒童樂園啦。咁過時過節最開心嘅話咧，我諗應該要數到農曆新年㗎啦。因為農曆年嗰陣時咧，我哋咧小朋友最開心咧就鬥利是啊，同哥哥姐姐哋傾翻偈啦，先知原來嗰陣時其實屋企咧個經濟唔係咁好啊嚇，咁變咗咧爸爸媽媽如果要去俾利是錢咧，其實都係一個比較又艱辛啲，係啊，都係一個比較有一啲困難嘅。即使當時嘅生活條件艱苦，父母依然竭盡全力為仔女創造最好嘅成長環境。儘管周遭環境不如理想，街坊們依然毫不計較，互相幫忙。呢一種互助精神令社區多咗一份人情味。正正喺咁樣嘅社區入面，人們喺困難中揾到力量，喺逆境中彼此扶持，喺挑戰中共同成長。呢一種深厚嘅社區情誼，成為咗香港獨特嘅社會文化，並喺一代人嘅記憶中傳承落嚟。